今日要同大家介紹我人生食過最驚豔嘅串燒，仲要只需人均8、4蚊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嚟到嘅餐廳就係位於梅田東通街嘅。焼き鳥鳥檔。我係咪讀得好標準呢？入到嚟我已經即刻俾超多嘅食物選擇吸引咗。另外就係個廚師啦，有冇人都覺得佢好似 Johnny Depp 呢？一路望住廚師喺度整嗰啲串燒，我嘅腦入面就一路喺度諗幾時先至到我啊！唉，呢一種感受真係好悲哀啊！唔知有冇人明呢？好啦，等咗咁耐，今晚嘅第一道餸終於上咗啦，係雞皮啊！大家真係要睇下佢嘅色澤啊，真係好靚，一嚟就即刻咬咗一啖。食完之後，我除咗點頭就係點頭，因為實在太正啦。當時嘅我即刻打一套拳嚟賀一賀佢先。另外一樣值得留意嘅美食就係呢個燒生藥啦，佢都係被認為係非常出色嘅。下一樣嘢就係呢個雞湯啦，呢個呢就略嫌有少少唔夠味，所以我加咗啲鹽，但係佢就勝在好足料咯，大家都可以見到噶啦。接下嚟我哋仲嗌咗啲 standard 嘢啦，雞肉串啦、豬腩肉串啦，呢啲都好正嘅。整體嚟講，我對於佢哋嘅串燒有兩隻字啦，好夠味。串燒嚟講，我覺得如果唔夠味就寧願唔好食啦。你哋話係唔係？壓軸出場仲有呢一個非常之 fluffy 嘅蛋啦，一夾開呢，你已經見到佢好腍噶啦入面。第一時間我見到個蛋，我就即刻將佢夾咗入我個嘴入面。我同你講，當時啊，我個嘴好似俾啲蛋幫我按緊摩咁樣啊。總之，我覺得所有冇俾蛋按過摩嘅人類，全部同我過嚟試下啦，你哋唔會後悔嘅。係啦，總之我哋今餐就完全清晒張台嘅所有嘢食啦。關於餐廳嘅資料，我哋就放喺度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去試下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